Eva，早晨啊，方生，今日帶我嚟呢個龍華酒店做咩咧？我帶你食呢個出名嘅魚架。魚架？係。龍華酒店點解會有魚架食嘅咁我哋要上去睇下先知啦。？OK，let's go。呢度係下禾輋邨22號喎。係啊。好，我哋上去睇一睇先。喂，方 Eva 生你去到邊㗎？冇，我見呢度好靚啊，周圍行下咯。龍華酒店就係呢度啦。梗係咪咯？喺隔離，你睇下。喺隔離？去邊啊？哇！帶你上去睇下先。哇！呢度咧由1938年開始就經營咯喎，即係計落應該差唔多接近幾多年啦幾年？70、80年都嚟咯有，即係哇阿爺輩嘅推分㗎啦，已經係。佢好似係翻新過嘅，我哋上去睇下啦。呢個咧就唔係個個都有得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博物歷史嘅博物館啦，已經係。哇！聽講咧呢個地方咧就叫小龍廳，之前咧就係李小龍咧就喺呢度住過嘅喎。哇！有好多咧好珍貴嘅名物喺度，嗰啲字畫啦，都好有歷史嘅。嗰啲屏風啦。歷史嘅。哇！如果呢幅畫咧喺幾十年前咧都真係做得幾好喎，因為佢都係嗰啲魚咧係立體嘅，有啲琴啦。唔知李小龍咧練咗木人樁個樁會喺邊度咧？大家睇下見唔見我先？見到好似係出邊。係嘛？一陣再出去睇下。好啊。呢個咪就係李小龍練過嗰個木人樁。我要打10個。Hello，鐘太。Hello，係啊，我哋今日咧第一次嚟呢度食魚架咧，咁有咩可以介紹下俾我哋啊？其實呢隻乳鴿咧，即係雖然係20路天嘅，咁其實但係呢間店啦都87年歷史啦。咁但係呢隻乳鴿係同出邊嘅乳鴿唔同啦，就係因為我哋咧梗係用翻你哋提供嘅最靚嗰啲乳鴿啦。首先個乳鴿係嚟過係最靚噶啦，咁我哋有查明過就係用啲咁靚嗰啲乳鴿，係真係新鮮㗎。做咗湯完之後咧，夜晚就送過嚟，跟住我哋就要用自己嘅滷水啦。咁我哋嘅滷水咧，其實都有87年嘅歷史嘅，即係唔停嘅翻滾，唔停嘅煮，唔停嘅加料。咁啊係滷完之後，大概滷20分鐘到啦，跟住啦攞嚟啦就上皮啦、風乾啦，跟住又
用高溫嚟炸，所以同出邊嘅乳鴿就有啲唔同嘅。我哋就係等於叫濕炸，即係先滷完之後後炸。工序都真係好複雜，工序就比較老派啲老式。所以一陣間你哋試下，咁我哋食到乳鴿本身有啲甘香味，即係本身滷水入咗啲好多藥材㗎嘛。咁我哋食咗啲滷水嘅香味咯，咁又會食到啲脆皮嘅。不過即係燒乳鴿就陳意食。好，唔該晒公太，係啊，有陳意食。咁我哋試下先。係啊，咁啊食乳鴿你又先炆嗰個髀嚟食。係啊，試下。哇，等到好肚餓啦！係啊，今日我哋係訂咗一個12人餐喎，有呢個紅燒乳鴿同埋大閘蟹做主角嘅喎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起筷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嚟啦嚟啦！試下呢個乳鴿先。哇！手套好肥美啊，每一隻都。好似咧燒春雞咁大隻喎，呢啲乳鴿。好似喺度中意滷水，滷水比較係原味啲啊。唔係咁一路轉咯，等我哋自己慢慢就好。等佢我自己睇。OK。等佢自己，因為你啱啱即係其實啱啱攞出嚟大㗎。我同住咧唔食到嘅，上次我哋咧，我覺得反而可能香過嗰啲，係咪？係啊，好睇我咗隻嗰個啊，因為我同食乳鴿都唔食。哦，出邊都少有啲嗬，滷水。你多數都係即係呢度咧，即係好似尋日嚇。咁啊，有個人佢就特登買乳鴿俾佢嘅爸爸媽媽，佢話佢爸爸媽媽90歲啦。咁啊，跟住佢話想食要燒乳鴿，但係我都建議佢係要兩隻乳鴿兩個佛跳牆嗰個湯，我都建議佢咧，我話咧你都係要滷水鴿好啲，因為我話我啱啱去滷完之後好香㗎嘛。咁啊，即係一陣間你同我試下呢個滷水鴿。好。係咪新鮮即係日日滷嘅？即係日日整日整嘅，係啦係，即係好似尋日嚟咗啦，咁我哋就尋日之前去滷，咁一陣間下晝嗰陣時咧執完，我哋要繼續滷，因為我覺得而家送嗰個貨係好係乜嘢，即係佢係好新鮮，就算我擺喺雪櫃嗰度，因為佢有個發泡膠啊嘛，咁啊變成佢入邊我第日攞出嚟都係新鮮，即係好。咁啊，而家過嚟嗰啲咧乳鴿咧，多數都係叫即係脆皮乳鴿啦。咁啊，就係上咗啲脆皮漿嚟炸。咁啊，食落去就同呢度啲乳鴿就有啲唔同。啲乳鴿好似冇咁大隻喎。冇咁大隻。係咯。嗰啲係細嘅。咁出邊嗰啲係食嗰啲係叫 BB 鴿。係咯。但係呢度咧，我哋都試過賣 BB 鴿，但係都賣唔到出嚟。冇用啊！即係佢嚟呢度咧，就係要食咁大隻嗰啲。哇！唔知係大隻實啦，等下隻試下。佢有公有乸嘅喎。睇下你攞住邊先？點睇啊？反過嚟，係。恭喜你，都係公嚟㗎。佢咧呢個咧尖咧，佢就係公；如果乸咧，佢就係圓底，呢個就係乸。哦。咁如果你乸嗰個咧，佢就好似食鹹蛋黃咁樣嘅，即係我呢個就係乸嚟。係啦，如果公咧，佢就咧有少少白嗰啲咁樣滑嘟嘟咁嘅感覺咯。我想食，想食乸？好啊好啊，咁你攞個乸。我幫你，我中意食蛋黃，啲蛋黃。啲顏色都唔同咧。好啊，公咧黃啲顏色咧就比較黃啲，乸咧就似蛋黃。OK，我幫你開。呢啲咧都唔食得㗎。公睇你中意食公定乸？食公定乸？咁啊食公啊，食公食啊食啊公。呢隻啱啱喺呢度拎。係啊，呢隻公。點樣去睇啊？睇個。阿小到你講啦，你話咩公睇聽？後面咧，如果隻反色見到咧，呢個係圓通啲咧，啊係啊係啊，就係啦。哦，咁我呢隻就唔係咩？係啊，啱啱咪咁講咧。呢個俾你。圓形呢個就係乸，就乸。係啦，如果公咧，你嗰個係尖底嘅，尖底㗎，啊，係啦。位，我咪講得啱咯。你講得4聲啫。好溫柔啊，妹。係啊係啊。啊，誒唔該唔該。哇，都 OK 喎，蒸得啱啱好喎。呢個你試下呢個係啊，我哋呢個師傅係啊，好多時
出係就知道呢個冬天。好食啊！好似鹹蛋黃咁㗎。好似係鹹蛋黃。佢咧有個位係深嘅。係我知道邊個位啊？上次聽邊個講過？嗰陣間。我搣開你搣咗啦，咁樣攬住我冇咩啊？哇！呢個位你唔記得㗎？海皇爬豆苗。咪即係蟹，即係嗰啲大閘蟹嗰啲蟹黃。咁啊，有好多頭先我哋成地嗰啲大閘蟹，好辛苦自己搣㗎嘛。咁呢度就唔使搣啦，又有公嘅蟹膏，有乸嘅蟹膏，結合咗一齊啦。仲有啲蟹肉，全部都搣埋一齊。你估唔到呢度有幾多隻蟹？咁你估到咗幾多隻蟹啊？我諗啊，成地嗰啲啊，湊埋一齊咁。我諗12隻啦，應該。而家有12隻。應該有。有啊。試不如試下先。好。呢個真係最簡單啦，唔使自己搣。咁你攞個碗俾阿妹，阿妹冇咗個碗。呢度。有。呢個新嘅。阿妹食啊，阿妹。係啊，仲有呢個筷子。係阿妹試下先。你有蟹膏啊？定係？冇得揀嘅喎。咁我係幫你揀少少，試一試先。中意睇試下。咁少啊，你要幫人揀。試下先。瘦晒阿妹。成地都蟹公味係。同頭先個蟹比咧，邊個係鮮味啲啊？我呢個配埋菜，我覺得好層次多啲。哇！你都有層次喎，答得咁有層次。即係會加少少啲啩。呢個應該蟹公嚟。唔係，即係應該有嗱，係啦，唔同係啦，蟹膏啦。你要分下，因為你咁專業係唔係我為食啫，我係中意食啫。哇，豆苗，而家出邊好似都少啲餐廳用豆苗。呢個係一道名菜嚟。係咪啊？係啊，粵菜係一個名菜。嗰陣時係好有錢人先可以食到呢道豆苗。哦，即係用唔係豆苗，即係蟹黃茶豆苗，係一個好古老嘅名菜嚟。咁樣。咁平時出去食都係食啲咩蟹黃麵嗰啲會多啲。係啊。好，試下先。試一試呢個菜。唔客氣啦。好食啊！係咪啊？好過自己頭先呢咯。兩個唔同風味，一個原隻蟹可以感受到晒佢全隻。係。呢個就係精華嘅所在咧，呢個。呢個真係好啊！唔講咧，以為廚師都加咗啲鹹蛋黃入去咧，有陣蛋黃嘅香味。但係呢個真係蟹嗰啲，我諗係而家可以望到啦，真係蟹公啊！頭先你話蟹公、蟹乸係唔同，全部都有。哇！呢個招牌豉油黃炒麵先，勁大兜喎12人份。哇！佢係好多嘅芽菜啦，面嗰度有芝麻啦。上面綠色嗰啲係咩嚟㗎？葱絲。係啊，呢個係好古老嘅傳統菜式嚟嘅。真係咁要試一試啊！豉油黃炒麵，試下先。即係呢個咧係呢間餐廳咯，即係我哋呢度賣得最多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個個人都係食下豉油黃炒麵。阿妹睇住。驚佢餓啊妹。嗱呢個二妹試下先，二妹。多謝大哥啊！唔好客氣，到細佬啦。細佬嚟試下先。招牌豉油黃炒麵。係啊。好，試下先。同埋如果你想係好似現代版啦，你就係呢啲麵溝翻頭先嗰個海皇，係啊，即係好似海皇炒麵，好似海皇撈麵，好似日式餐嗰啲咪有一個，即係嗰啲蟹蛋係炒撈嗰啲飯撈麵都係好好食。係喎。又可以出一個菜啊！係啊，咁你有時即係嗰個菜，即係你又將嗰啲豆苗啊、海黃撈埋嗰啲麵啊，係又特別好味啲，心態啲咯。試下，中睇，好味。你試下。師傅你好，請問點稱呼啊？師，真係叫師，真係叫師傅，師傅。你要唔要幫佢攞？
嗰邊有道會啲嘅。我最欣賞你就係呢個忘不了魚啊，係嘛？你係點樣去處理佢嘅咧？即係呢個就係要一個工序咯。係啊，咁你咁多道餸裏面咧，你覺得邊道餸咧係做得最好？度都好似道道都好好。度都好好。但係頭先我哋話忘不了嘅時候，你話咧好似有啲外延，覺得好仲有啲咩新圖好推介下？其實就整體都 OK 嘅，因為每個人嘅口味係嘛，咁啊只要佢個人中意咩菜式嘅，我哋咩菜式都要做得最好，係嘛？朱師傅，你個鮑魚咧係蒸幾耐咧？呢個你要蒸到啱啱好嘅，口感又好爽淡啦。6分鐘，滾水流。蒸到有氣計，蒸到有氣計係。呢啲滾係滾晒未嘅啲水？即係水梗係要滾晒。即係差唔多，如果你計用新嘅鋁現代嚟講，起碼都要200度。200度蒸。即係總之你有氣啊嗰種。係啊。200度嗰啲溫度就蒸6分鐘就啱啱好。如果你唔夠溫度咧，蒸出嚟個鮑魚唔好食即係所有呢啲海鮮類都係嘅，係啊，嗰個蒸爐好，一定係嗰個 steam 嗰個度數。幾大閘蟹咧？大閘蟹蒸幾耐？大呢個大閘就要25分鐘。係啊，即係再大隻啲嘅時間咪再多幾分鐘，多幾分鐘係啦。所以你睇下嗰個 size 咯，有啲可能再大啲，可能都要30分鐘。做廚咪做咗好多年，都40零年。咁你係咪嗰陣時都係跳車嚟呢度？唔係翻工㗎。師傅唔係，師傅係香港出世。嗱，我哋唔係跳車，我哋係講嗰個年代，你諗下87年，我哋話嗰個年代跳車嗰個年代嘅啲師傅啦。我都未出世，係咩？係啊，跳車嗰個年代嘅師傅。師傅呢個廚藝係咪祖傳？都係跟師傅嘅，跟師傅跟啲大師啦，即係我哋以前嗰啲跟啲名師咯。哦，咁啊，我哋不斷去學習改良，都要進步嘅。我哋一致都覺得，哇！今日整啲嘢咧，即係呢條忘不了魚咧，我起碼食超過10次。但係我覺得最好食咧就係今次嘅，係嘛？因為我哋加咗少少嘅巧妙。咁啊呢樣嘢咧，梗係要留翻啲，可以話俾你聽，就過嚟試下啦，係嘛？要過嚟我試下。係啦，我哋都有啲巧妙嘅，有啲方法嘅，所以就係食得出個分別喺邊。係啊，因為你魚無論呢個忘不了好乜都，其實好多魚咧都係睇師傅嘅嗰個功力。啱其實魚都係一團，係啦，但係點解點樣好食，又令到嗰啲客人，呢個真係要睇師傅啦。嚟到龍華，你有冇覺得有邊樣菜係即係喂嚟到唔食你就唔好話嚟過龍華啦？梗係乳鴿啦，乳鴿。我聽朋友講咧，好似佢有紅燒乳鴿啦、滷水乳鴿啦，仲有一隻係咩啊？而家呢個係啦，豉油王。豉油王乳鴿，跟住我哋遲啲會再講個呢個醉乳鴿，醉香乳鴿。我哋之前整嗰個醉乳鴿嗰個比賽係好好噶。咁我哋係用嗰隻係洪金寶嗰個茅台鎮嗰個醬香酒嚟醃製嗰啲乳鴿。幾時會咩啊？上演啊！到時我訂定一圍，訂定一圍，爸爸媽媽嚟食，即係好似啲電影咁，有即將上演，係希望你遲啲再過嚟。可以，媽嘅。多謝你啊，師傅。係啦，師傅佢哋話呢個最好食啊！梗係啦，呢個蟹黃要加啲嘢落去啦。試下師傅自己試下。大啲你食啊，你。因為我哋覺得係呢個好最簡單，又唔使自己搣蟹，話咁辛苦。咁而家呢個咧就係蟹公、蟹腩、蟹肉，咩都有啲啦，全部都蟹嘅入邊都喺晒度啦，係啦。佢呢個你係用啲咩油去炒香咗佢先？哇！呢個我哋嗰啲秘製我就係食得出。呢隻係咩嘅味咧？都有加少少啲特別嘢
嘅。係啦，唉，龍梗啦，梗係一個好神秘嘅地方，又有歷史嘅味道。如果唔係一下子同你講晒，你咪下一次唔嚟咯。你啱，係咪啊？想知咩味就嚟龍華啦。係啊，你下一次就嚟啦。我喺屋企又整下咧，但係就話其實屋企咧唔係整唔到，係有啲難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好多菜式，屋企好多都話啊，睇完嗰個，睇完師傅點樣煮咧，可以煮得到。其實咧都有啲錢嚟嘅。廚師係有廚師嘅功架嘅。梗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就係要睇自己力量。啱啊！每個人自己嘅廚藝係有嘅。我哋今日食嘅就係你40年嘅經驗。都唔係嘅，都要，我哋都要不斷學習。哇！同埋最緊要呢個謙係啊，最緊要係食材好啊嘛！我哋應該係多謝長明國際嗰啲，係啊，多謝，多謝支持。嗰個呢個長明嗰個好多材料遇到好嘅師傅，咁啊先啊，係啊，今日先至係都要嗰個材料供應都靚啲得嘅，都 OK 嘅係咪先？OK 嘅。你睇我哋今日全部啲材料都係你哋間公司長明國際啊嘛，所以你睇我哋今日全部啲食物都係好好嘅。係 OK。魚夾咧，魚啊嚇，鵝掌啊，刺身啊，同埋海王咁大隻蟹，鮑魚啊，鮑魚佢哋個個都係賺量嘅。係嘛？係啊，所以我哋要試過師傅鮑魚。都會試㗎啦，都會試㗎，係啊，因為你哋試咗先啦。好，梗係俾你好嘢，梗係留翻俾你好嘅客人。好謙卑啊！你知師傅真係，主要就值得學習。唔係啊，同埋咧，你要知道嗱。龍華就係一間㗎嘛，即係香港得最後一間啦，即係咁有歷史嘅，所以應該係多謝喺長明國際多啲支持下。係，如果唔係咁好嘅老字號，冇好嘅食材，咁都會閂門。都係，係咪？呢個要，所以你要一齊加油咯！我哋為香港飲食而努力，冇錯。係，我哋係創造一啲更加多嘅香港特色嘅食品，係啊，就可以吸引其他外來嘅人過嚟呢度旅遊，多啲遊客，係多啲遊客，嚟本地啦，係嘛，即係多啲嚟消費啦。好，係啊，留港消費，支持香港經濟。Yes，好，OK，今日多謝晒咁多位，Thank you。